4月28日，43歲嘅蔡卓妍阿 sa 突然掟咗一粒深水炸彈，宣布閃嫁細自己10歲嘅星級健身教練男友林俊賢 Elvis。阿 sa 甜蜜發文：恭喜我嫁你，恭喜你娶我，以後請多多指教。佢哋從年初公開戀情到如今火速結婚，速度之快令到粉絲同埋傳媒都措手不及。除咗結婚消息備受矚目，阿 sa 手上面嘅鑽戒亦都閃爆全場。該鑽戒為 Tiffany Setting 系列，目測至少達2卡，售價大約45萬港元，約39.2萬人民幣起。除咗鑽戒，兩個人嘅寶絲龍對戒亦都同樣吸睛。據悉，男方戴嘅係較為簡約嘅 Quarter Black 系列，約4.3萬港元，而阿 sa 戴嘅女戒則為更顯貴氣嘅 Quarter Radiant 系列，約14.4萬人民幣。估計3隻戒指總值已經突破56.7萬人民幣，足見林俊賢對阿 sa 係寵愛有加。圈內眾多嘅明星同埋粉絲送上祝福，英皇藝人更加係集體發聲，祝阿 sa 二婚上岸。但係亦有好多網友唔睇好呢段感情，認為係女尊男卑，兩個人收入差距懸殊，唔一定能夠走得長遠。更加有人吐槽話，雖然唔揾有錢嘅，但係亦唔至於揾健身教練，尊重祝福啦。阿 sa 作為 Twins 嘅組合成員，出道超過20年，一早就被封為娛樂圈嘅小富婆，名下至少5個豪宅物業，包括紅山半島、海濱南岸、跑馬地惠利苑以及梅林別墅等等。單係靠媽媽打理嘅租金收入，每個月已經有約20萬進賬，身家早就已經過億。相比之下，林俊賢係中環星級健身教練，時薪高達2000港幣，需要提前3個月預約，月入近10萬蚊，更加係健身中心創始人關智斌嘅私人教練。但係佢一個月所有嘅收入加起身，仲唔到阿 sa 收租租金嘅一半，可見兩個人嘅收入差距有幾懸殊。值得一提嘅係，阿 sa 名下呢一套跑馬地惠利苑嘅頂層複式本身就大有來頭。跑馬地係香港公認嘅傳統豪宅區，毗鄰跑馬地馬場，向來都係港圈藝人之業嘅熱門地段。惠利苑更加係片區內低密度嘅優質住宅，頂層複式更加係一房難求嘅稀缺戶型。呢一層樓係阿 sa 早年入手嘅核心物業。當年同陳偉霆相戀期間，呢度就係兩個人唔被外界打擾嘅私密愛巢，見證咗佢哋5年感情裏面嘅諸多點滴。分手之後，阿 sa 亦都冇轉手出售，而係將呢一套房產納入咗自己嘅收租版圖，持續盤活資產。2025年9月，呢一套建築面積131.5平方米嘅頂層複式，以每個月6萬港元連車位嘅價格成功租出，相較2年前嘅舊租金額漲幅達 7.1%， 折算落嚟每平方米嘅租金額高達450港元，直接創低咗惠利苑近3年嘅租金新高。唔少嘅網友就調侃啦，阿 sa 唔單止識賺錢，更加識得將資產玩明白。連當年同舊愛同住嘅樓分手之後照樣可以穩穩升值，持續創收，堪稱呢將讓舊情人都貢獻現金流玩到咗極致，亦難怪佢會被封為娛樂圈裏面實打實嘅收租女王。雖然話林俊賢嘅財力遠遠唔及阿 sa 呢一位身家過億嘅富婆，但係佢亦都從未停低提升自己嘅腳步。作為中環少有名氣嘅星級健身教練，佢唔單止係關智斌等圈內藝人嘅御用私教，更加係自有健身中心嘅創辦人。主業早已經企穩咗陣腳，收工之後呢，佢嘅時間亦都係排得密密麻麻，網球、爬山等等各類嘅進修課程一單接一單，唔單止係豐富個人生活，更加係不斷拓寬自己嘅職業邊界。用實打實嘅上進心正面回應外界關於軟飯男嘅爭議。其實喺官宣結婚前，兩個人就已經開啟咗同居試婚嘅生活，哪怕彼此工作都十分之忙碌，但係亦都會絞盡腦汁爭取相處嘅時間，愛得係十分痴纏。
從年初大方官宣戀情，到4月火速官宣閃婚，阿 sa 用最直接嘅行動證明喺真心同埋偏愛面前，身家、收入、年齡嘅數字差距從來都唔係阻礙感情嘅問題。回望蔡卓妍阿 sa 20幾年嘅娛樂圈生涯，事業一路都高歌猛進，但係感情路就走得跌跌撞撞，兜兜轉轉幾段刻骨銘心嘅愛戀，嘗遍咗人分嘅委屈，姊弟戀嘅非議，豪門戀嘅落空，堪稱一部實打實嘅港女愛情血淚史。第一段刻骨銘心嘅感情係佢同鄭中基長達6年嘅糾纏。2004年，兩個人合作電影《追擊8月15》，因戲生情。當時22歲嘅阿 sa 正同阿嬌組成嘅 Twins 火遍兩岸三地，係頂流嘅青春偶像。而鄭中基係圈內有名嘅太子機，唱功演技都在線，但係就帶住一身不羈。呢段戀情從一開始就被收埋咗喺地下，兩個人對外始終係堅口否認，就連同框都要刻意避嫌。港媒曾經爆料，鄭中基為表達愛意，特意喺手臂內側嗰度紋上咗阿 sa 嘅英文名 Charlene。之後好長一段時間，哪怕係炎熱嘅夏天，佢都經常着住長袖衫，驚到俾人發現呢個秘密。相戀2年之後，2006年，兩個人靜雞雞飛咗去美國洛杉磯註冊結婚，冇婚禮，冇親友見證，甚至連阿 sa 最親近嘅搭檔阿嬌都被蒙在鼓裏。咁為咗躲避狗仔隊嘅鏡頭，阿 sa 每次去見鄭中基都要縮喺汽車後座，甚至有一次夏天，屈喺個車尾箱後邊半個鐘，差啲中暑。呢一段本應該光明正大嘅婚姻，佢卻過得小心翼翼，滿是壓抑。直到2010年，香港媒體曝光咗兩個人嘅結婚證書，正當外界紛紛傳起兩個人婚訊嘅時候，佢哋卻聯手召開咗記者會。當住上百間媒體嘅鏡頭，親口承認咗早已經結婚4年嘅事實，同時亦都聲淚俱下咁樣宣布兩個人正喺度辦理離婚手續。呢一場官宣結婚即官宣離婚嘅發佈會，至今都係香港娛樂圈最震撼嘅名場面之一。就算分開，兩個人亦都係俾足咗對方體面，稱離婚之後仍然會維持住友好嘅關係。啱啱從呢一段婚姻走出嚟，阿 sa 就迎嚟咗第二段備受爭議嘅姊弟戀，對象係同公司嘅師弟陳偉霆。2010年10月離婚啱啱過去冇幾耐，阿 sa 就高調官宣同陳偉霆已經秘密相戀3個月。當時佢直言：我有勇氣面對一切，全然唔懼外界嘅流言蜚語。但係呢一段相差5歲嘅戀情，從官宣嗰日起就被外界人死死貼上咗女強男卑嘅標籤。嗰個時候，阿 sa 已經係家喻戶曉嘅天后，而陳偉霆仲係一個冇太多名氣嘅新人。嘲諷男方靠女方上位食軟飯嘅聲音從來都冇停過。阿 sa 就始終堅定咁樣企喺陳偉霆身邊，帶佢拓展人脈，出席各種嘅活動，幫佢爭取資源。但係隨住2013年陳偉霆轉戰內地，憑借住《古劍奇譚》一夜爆紅，兩個人嘅事業差距徹底反轉。加上上年聚少離多，外界無休止嘅輿論揣測同埋抹黑，令到呢段感情漸漸走到咗盡頭。2015年9月，兩個人同步發佈咗一模一樣嘅分手聲明。阿 sa 嘅嗰句「我們的愛不像想象中堅固」，道盡咗呢段感情裏面所有嘅無奈同埋遺憾。之後，阿 sa 遇到有住百億麻雀館太子爺之稱嘅石恒聰，呢一段長達6年嘅感情，曾經被所有人睇咗係佢最好嘅歸宿。2017年，兩個人相戀，石恒聰家世顯赫，係港圈公認嘅優質豪門對象。阿 sa 亦都對呢段感情傾盡咗真心。唔單止大方同佢同框見家長，出席家族祭祖，甚至直接搬入咗男方喺九龍塘嘅豪宅同居。為咗呢段感情能夠有一個圓滿嘅結果，佢喺36歲嗰年前後2次完成咗凍卵手術，一共凍咗20粒卵子，將自己嘅生育規劃都壓咗喺呢段關係上。就連英皇老闆楊受成都公開表態，要包攬佢婚禮同埋 honeymoon 嘅所有花費，所有人都喺度等緊佢嘅婚訊。
但係呢一段被所有人睇好嘅豪門戀，最終仲係冇能夠走到最後。6年嘅相處裏面，阿 sa 想要一份穩定嘅婚姻同埋確定嘅未來，但係愛蒲愛玩嘅石行聰始終冇做好步入婚姻嘅準備。兩個人喺人生規劃上面嘅分歧越嚟越大，最終喺2023年，阿 sa 親口確認咗分手嘅消息，和平結束咗呢一段6年嘅感情。兜兜轉轉咁多年，阿 sa 最終選擇咗細自己10歲嘅星級健身教練林俊賢。有唔少嘅網友就發現啦，林俊賢嘅長相同前夫鄭中基有幾分相似，眉宇之間仲帶住一啲陳冠希嘅影子。而且因為呢係關智斌嘅御用教練，佢早就同阿 sa 嘅核心朋友圈好相熟，經常都同阿嬌一齊出入，同阿 sa 身邊嘅人都相處得十分融洽。從年初官宣短情到4月閃婚，佢呢一次冇收收埋埋，冇迎合外界對豪門登對嘅期待，淨係大方官宣咗自己嘅幸福。如今阿 sa 跳過豪門，最終喺細10歲教練身上揾到歸宿。外界或者會嘲諷佢下嫁降級，但係換一個角度睇，佢終於唔使再迎合人哋嘅家世、事業、輿論，只需要迎合自己嘅心跳。月入10萬，上進陽光，陪佢同居試婚，唔介意被叫做阿 sa 老公。林俊賢俾佢嘅，或者係前幾段感情裏面最缺嘅鬆弛感。但願阿 sa 呢一段婚姻能夠走得長遠啦。